多謝各位收睇我呢個法國南部之旅嚇。今次咧我就搭愛爾蘭航空公司，咁就首先咧第一站咧就去咗愛爾蘭嘅首都多柏林，咁喺嗰度過一晚，然後基本上係轉機嘅，然後跟住之後咧第二日咧先至飛到去法國南部嘅尼斯。基本上咧，我就用尼斯 Nice 啦，同馬賽馬西做基地，咁就買當地3至7日不等嘅任搭嘅火車票，咁就喺Nice 嘅附近嘅城市啦，同埋馬賽嘅附近嘅城市咧，咁就搭嗰啲任搭3至7日嘅任搭嘅火車，咁喺附近嘅城市遊覽。馬賽咧喺公元前600年咧已經係好重要嘅海港啦。咁現今咧就有好多不同種族嘅人喺度居住啦，北非人即係 Moroccan 啊、Algerian 啊嗰啲係大多數啦。咁治安啊各樣咧都係麻麻地咁小心財物啦，但係我自己就冇遇過不愉快嘅事件。咁提到早期基督教徒喺馬賽度落腳咧，你都見到佢好多個足影嘅。咁其中裏邊有2個大教堂啦，咁一個咧就喺個山上高，有個金嘅聖母像喺度，咁嗰個咧就係唔係咁早期嘅，喺100幾年先建嘅，咁最早興建嘅咧就喺海邊嘅一間大教堂嚇。咁馬西大教堂咧就唔好搞亂咗，唔係喺山上高，你哋好多時去cruise 咧都會帶你去山上嗰個有個金聖母嘅嗰個教堂咧就唔係嘅，嗰個係遲好多先起100幾年起嘅。咁呢個馬西Cathedral 咧就係喺海旁嘅一間教堂，咁大好多嘅，同埋歷史悠久好多嘅。咁咧據聞啦就耶穌將聖 Lazarus 即係 Lazarus 係Mary Magdalene 個兄長啦就死咗4日，死咗之後將佢復生啦。咁跟住之後咧，據聞咧佢同 Mary Magdalene 咧就係因為俾人哋追趕啦，就俾當時即係嗰啲羅馬帝國就認為係即係基督教係一啲異教啦，咁要屠殺佢哋啦，咁趕即係佢哋據聞咧就係 Lazarus 咧同埋 Mary Magdalene 咧就去到馬西呢度地方嘅，搭船去到馬西。咁聖 Lazarus 咧仲更加去到喺馬西嗰度咧就做個主教添。咁就佢個遺體咧就話有部分遺體咧就喺馬西 Cathedral 嗰度，咁你可以見到個玻璃箱裏邊咧有個頭骨，咁嗰個話係Lazarus 嘅遺體嚟嘅。最近馬西大概半個鐘頭火車嘅咧，就係一個城市叫做 Aix-en-Provence。咁呢個城市咧，就如果你去法國南部旅行咧，好多時咧都會帶你去噶啦。咁佢個環境好優雅嘅，咁有千個噴池之稱嘅城市。咁好可惜，我去到10月份，佢已經所有噴池都差唔多閂晒咁滯啦，所以就有少少掃興。咁講到早期基督教喺呢個城市嘅足影咧，就主要咧就喺大教堂裏邊咧就有一個浸池。呢個浸池咧就喺個地庫度嘅。喺羅馬帝國公元500年嗰陣時咧就已經有㗎啦。你可以見到喺羅馬帝國嗰陣時嗰啲聖城。嗰時已經喺度，咁你而家咧就變咗喺一個大教堂嘅一部分嚇，咁你可以喺大教堂裏邊咧見得到㗎啦。羅馬帝國當時海上嘅運輸咧非常發達嘅，
咁基本上成個歐洲咧都係俾羅馬帝國統治。咁喺地中海度咧已經有好多航線咧係已經現有㗎啦。咁當陣時嗰啲基督徒咧為宣道又好，為逃難又好，都跟住現有羅馬帝國嘅海上嘅航線咧，尤其是商業又好，乘客嘅又好，去到地中海附近沿海每一個港口裏邊落腳嘅。咁所以你喺地中海附近嘅城市，甚至乎更加深入喺入到內地嗰度咧，你都見到早期基督教徒嘅足影嘅。嗱，呢個旅程咧，我覺得咁多度地方咧，最得意嘅咧就係一個小漁村，一個籍無名，聽都未聽過一個小漁村。佢就係喺意大利同埋法國邊境交界嗰度附近一個小漁村，咁喺法國意大利個境內嘅。咁大概一個鐘頭零啲嘅火車程啦。咁個任搭嗰啲火車票咧，都最遠咧係去到呢度嘅。咁所以我揀咗呢度嚟玩。咁路程之中咧，就經過一啲比較出名啲遊客多去嘅地方啦，即係蒙地卡羅啊、Menton 啊、S 啊嗰啲，咁嗰啲都好值得去嘅。蒙地卡羅咧就冇咩睇㗎啦，好似高樓大廈，好似香港咁樣樣。咁喺賭場度影相，咁可以走得，因為樣樣都貴到驚人。依個小漁村咧就叫做 Ventimiglia，咁喺個山上高嘅。咁山上高咧有一間教堂，係8世紀已經興建㗎啦。即係公元700幾年啦。咁呢個教堂咧就好樸素，但係好莊嚴，俾呢個感覺咧好有屬靈感嘅。咁裏邊咧仲有一個浸池，個浸池咧係我諗係中世紀已經有啦。咁即係好有歷史價值，同埋好有味道。咁呢個漁村咧，基本上咧嘅居民咧寥寥可數。但係咧，雖然佢咁少居民，可能佢咧都曾經光輝過一時。咁你可以見到咧，淨係呢個咁細嘅城市咧，都仲有一間修道院，同埋另外一間遲啲起嘅教堂。咁嗰個教堂咧幾靚下嘅。有啲耶穌嘅塑像幾值得睇嘅。大家如果有去過法國旅行咧，都有聽過一個法國南部一個城市叫阿爾㗎啦。咁大概阿爾咧就喺馬西嘅西邊西北邊，大概1個鐘頭多啲左右嘅火車咧，都係高速火車啦。咁阿爾最出名嘅嘢咧，我諗你都有聽過啦，就係好出名嘅畫家叫梵高嚇。梵高咧就喺阿爾度咧就住過大概1年左右啦。但係喺呢1年內咧，佢畫咗200幾張畫大部分嘅名畫咧都係喺阿爾度畫嘅。咁你見到呢度河邊呢幅相咧，就係有一幅畫咧係阿爾喺度畫嘅。呢幅畫係夜景嚟嘅嚇。咁樣阿爾本身咧就好清靜嘅，大概10月份左右天氣都好好，但係唔係好多遊客。非常之優雅嘅嚇。即係好似基本上係法國嗰啲鄉村嘅地方差唔多嚇。你可以見得到遊客都唔係話認真好多人咁樣啊。另外值得一提嘅咧就係阿爾咧就有個好大嘅羅馬嘅競技場啊。咁呢個羅馬嘅競技場咧就當然係羅馬時代興建㗎啦。通常歷史上咧冇正式記載呢個競技場有冇早期嘅基督徒俾人喺度餵獅子老虎，但係咧喺好歷史上咧好多地方其他咧都有記載早期嘅
基督徒未合法化即係基督教未合法化之時咧，係啲基督徒俾人捉去餵獅子老虎嘅。咁係咯，咁我遲啲再同你講講呢一樣嘢。咁嗱，呢幅畫咧就係梵高畫嘅喺競技場嘅熱鬧情況啊。咁早期羅馬帝國基督教未合法化之時咧，基督教係屬於異教嘅。咁嗰啲基督徒咧，好多時咧就會俾人掟咗去嗰啲羅馬嗰啲競技場度餵獅子老虎嘅。咁呢一個競技場咧，就喺歷史有記載咧，就有好幾名嘅基督徒曾經俾人哋掟咗喺度餵獅子老虎嘅。咁當陣時咧，嗱呢度記載有48個基督徒嚇。咁有一個甚至無嗰個主教個老主教喺都俾人哋掟咗去餵獅子老虎。咁佢個部下咧仲俾人綁咗喺條柱度餵獅子老虎，但係點知咧嗰啲獅子老虎咧就唔咬佢，咁最後佢都身亡嚇。咁呢啲歷史上有記載嘅。喺基督教歷史上值得一提嘅咧，就係一個城市喺馬西以北西北大概個零鐘頭火車，叫做阿維昂。咁呢一個城市咧就喺Isle，頭先講 Isle 嘅叫做東北邊啊嚇。咁呢個城市咧，以前咧係做過教宗嘅總部嘅，即係可以講話梵蒂岡啦。喺14世紀羅馬嘅政治咧好唔穩定嘅，咁所以咧教宗咧當時 Clement the Fourth 咧就喺1309年咧就搬到去法國呢個城市阿維昂。咁可能佢又收過法國當時法國皇帝嘅小便宜咧，佢本身亦都係法國人啦。咁喺呢度咧管治咗咧大概70幾年嘅。教會喺14世紀嗰段時間咧係非常之腐敗同埋黑暗嘅，有好多嘅壞事咧都係喺 Avion Papacy 呢段時間70幾年啊。我諗七個唔同嘅教宗嗰段時間發生嘅喺 Avignon 嗰度。咁好多啲神職人員咧就利用自己嘅地位啦，做啲唔應該做嘅事啦，例如買賣聖職裙帶關係任命自己嗰啲家人做嗰啲重要嘅職位等等好多其餘。基本上係做好多為自己本身利益唔係教徒而做嘅嘢。咁甚至無有好多神職人員做啲唔道德無知又甚至文盲咁到某一段時間咧，咁導致到咧西方嘅教會分裂。咁喺羅馬嗰度又有個教宗。喺阿維昂法國呢度有個教宗。咁基本上就即係導致到喺下一個世紀基督教同天主教分裂。基本上咧呢個城市咧好清靜好優雅嘅，遊客都唔係太多因為唔係旺季啦，10月。咁食嘢都唔係好貴嘅，咁你可以睇到價錢牌啦。咁其裏邊咧，其中最即係個景點咧，就係即係教宗嗰個Pope Palace 啦，嗰個總部啦。咁基本上咧喺呢度教宗喺呢度700幾年之後咧，最後都搬翻去羅馬啦。咁有咩貴重物品嗰啲冚唪唥搬得搬晒，所以裏邊空溜溜啊。咁除咗有啲壁畫之外咧，就乜都冇㗎啦。根本上就即係都幾值得睇嘅，嗰個建築物都好宏偉，但係就冇乜貴重嘅家私各樣嘅嘢㗎啦。
依個教宗嘅皇庭咧，即係 Pope Palace，即係俾我感覺咧，就係以前新康納利喺80幾年嘅一套戲叫做玫瑰之名啊，Name of the Rose 啊，唔知你覺得有冇咁嘅同感？講到法國南部咧，就點都離唔開尼斯噶啦。咁尼斯呢個城市咧，就真係度假同埋退休嘅天堂。咁你可以見到所有市面上嘅街道啊、建築物啊，各樣都好靚嘅。咁啊，同馬賽咧就真係天淵之別啦。即係你樣即係個建築物咧都油到靚靚咁樣樣，一啲都瑕疵都冇嘅。咁啊，街道啊各樣啊，治安啊各樣，俾你個感覺咧都好過馬賽好多嘅。咁即係差唔多，你好似見到行個街咧，個個建築物咧都好靚嘅，即係你可以睇到呢個城市係幾咁有錢嘅。咁就如果你講話歷史嘅遺跡咧，就冇乜㗎啦，除咗一個教堂係俄羅斯最後一個皇帝起嘅，咁之外咧就冇咩其他啦。咁我諗你個個都聽過俄羅斯最後一個沙皇啦，佢哋全家喺革命之中被槍殺嘅，咁所以我諗你大家都聽過啦。疫情嗰陣時咧，我就喺尼斯咧，就首先飛去愛爾蘭嘅首都東柏林。咁喺嗰度轉機咧，即係停咗2晚，咁然後就繼續飛翻多倫多，咁就基本上用分嚟飛啦，咁所以就喺東柏林度轉機。多倫多係冇直機去尼斯嘅。愛爾蘭最出名嘅大家都知道啦，就健力士波打。咁愛爾蘭呢啲天氣咧就麻麻嘅，即係好多時落雨咁。我去到嗰日咧就有一日落雨，有一日冇落雨，咁基本上烏天冧地。咁個建築物咧都幾似英國嘅，都係嗰啲咁嘅紅磚屋咁樣樣。愛爾蘭咧就分開兩邊有條橋，有條河喺中間嘅。喺愛爾蘭嘅首都都柏林咧就有2個意外驚喜。一個驚喜咧就係一個畫廊，喺一個免費入場嘅畫廊，就見到一幅咧，就一個好出名意大利嘅畫家畫嘅畫。咁嗰幅畫咧就描述耶穌當時喺耶路撒冷被捕受難之前嗰陣時嘅情景嘅。咁呢個意大利亞畫家咧就叫卡拉瓦喬 Caravaggio。咁佢畫過好多幅聖經嘅記載嘅情景啦。咁呢一幅咧就係耶穌被捕受難之前嗰陣時嘅畫嚟嘅。呢個畫家咧就好似撩事鬥非嘅，咁曾經咧就同人打交咧，就無意就殺咗一個人。咁呢幅畫咧就叫 Supper at Maris。咁我就喺意大利米蘭上次去旅行嗰陣時咧就見到。咁我好少見到油畫咧，都有少少感動嘅。咁我對油畫咧就冇乜認識嘅，不過就即係見到呢一幅畫咧，就即係有啲屬靈感。咁佢呢幅畫咧就喺佢殺咗人逃亡之時畫嘅。咁另外一幅咧，嗱你而家見到呢一幅咧，就係喺佢未同一個聖經嘅情景，就又係 Supper at Maris。咁但係咧呢一幅咧就係佢未殺人之前畫嘅。咁你見到係呢個晚餐咧係豐富好多嘅，同前一幅係好唔同嘅。另外一個驚喜咧，就係喺愛爾蘭首都啦，多柏林度咧參觀過一個又係免費嘅博物館。咁呢個博物館咧就係由一個美國工業家叫 Chester Beatty 嚟捐錢起嘅。咁佢咧就喺1950幾年嗰陣時咧，就移民到去由美國移民到去愛爾蘭嘅。咁佢咧就曾經有
喺美國咧有銅礦大王之稱嘅。咁佢一向咧都好中意收藏一啲珍貴嘅書籍嘅。咁啊唔單止係基督教嘅書籍啦，任何佛教啊回教啊各樣嘅珍貴嘅書籍咧，佢都有收藏嘅。咁佢死咗之後咧，呢啲咁嘅書籍咧就捐咗俾愛爾蘭國家嚟保管嘅。唔知大家讀書嗰陣時有冇聽過一個人叫利瑪竇啦？利瑪竇咧就係一個意大利人嚟嘅。咁佢係屬於天主教耶穌會嘅一個神父嚟嘅。咁佢咧就本身咧出身咧係一個好富有嘅家庭嘅。佢爸爸係做藥房嘅。咁佢曾經咧就嚟過1581年咧嚟到中國第一站就去到澳門。咁當時澳門咧就係天主教，尤其是耶穌會啦第一站落腳嘅地方嚟嘅。咁佢喺中國咧差唔多住到死㗎啦。咁佢曾經啦就被明朝嘅皇帝咧就頒過一啲叫士大夫嘅名銜。咁士大夫基喺當時咧就即係差唔多係知識分子啊，即係比普通人係高一等嘅。咁佢嚟到中國咧就除咗傳道之外咧，就傳播西方嘅天文學啊、數學啊、地理啊咁樣樣。咁你可同埋咧，你可以睇得到咧，佢係好叻中文嘅。咁佢唔淨止識即係國語啦、南方官話啦，仲有粵語，佢都做過啦。佢係因為佢住喺澳門廣州嗰度啊。咁佢曾經咧將西方嘅數學啦，即係幾何嘅geometry啊，即係幾何嘅知識咧，就將佢譯咗做中文嘅。咁所以佢將有好多嘅西方嘅知識咧，就係傳到去中國嘅。咁除咗傳道之外咧，佢仲做咗好多。仲有咧，佢好叻嘅，佢讀過四書五經嘅，將佢翻譯為拉丁文嘅。咁仲有佢即係傳道嗰陣時咧，佢可以用四書五經嘅方法嚟解釋天主教即係基督教嘅。咁所以呢個嗱，即係佢可以能夠運用四書五經嚟宣講基督教嘅教義嘅。咁所以呢個嘢係好叻嘅。咁到佢最後咧，佢死嗰陣時咧，佢係唯一一個外國人啊！即係當時如果係明朝嘅慣例咧，外國人死咗咧，一定要搬翻去澳門神學院嘅。咁佢係唯一一個我唔知係唔係佢唯一一個啦，即係佢係第一個啦，可以當時咧係容許外國人喺京城嗰度葬嘅。咁所以佢遺體咧係喺北京嗰度嘅。咁點解我要講呢一樣嘢咧？就一陣有一本書籍咧係好值得一提嘅。耶穌會喺中國傳道咧係需要向羅馬嘅教宗回報嘅。咁呢三本書咧就係當時耶穌會嗰啲傳教士每年寫俾梵蒂岡教宗匯報嘅報告嚟嘅。咁跟住咧，你可以睇到除咗利瑪竇全西方嘅知識去中國之外咧，佢都佢嘅知識咧都能夠帶即係對中國嘅認識咧，都能夠帶到去西方嘅。咁有好多本書咧，就係由佢喺中國嘅所見所聞嚟寫成嘅。嗱，當時喺明朝嗰陣時咧，
天主教派人去中國度傳道或者去亞洲傳道咧，唔淨止係耶穌會嘅，咁有好多其他天主教嘅派系咧，都有人有派去亞洲度傳道唔同嘅派系咧有唔同嘅意見啦。咁最值得爭議嘅喺嗰段時間咧，就係中國祭祖嘅傳統啦。咁即係拜祖先啦。咁唔同嘅派系咧，有啲派系咧就認為拜祖先係唔可以容許嘅，因為呢啲算係崇拜偶像。咁但係咧，耶穌會尤其是以利瑪竇為主咧，就認為拜偶像咧唔係即係拜祖先咧係唔算係崇拜偶像嘅。咁你知道天主教都好多唔同嘅聖人啦，即係有好多雕塑啊、聖母啊，或者聖乜聖物啊咁樣樣。咁所以佢嘅意見咧，就呢啲唔算係崇拜偶像。咁就佢曾經咧寫過一個論文，咁呢個論文咧就去信羅馬教宗，就嚟替祭祖呢一樣嘢咧辯護嘅。咁你睇到而家呢一本書咧，就係佢寫嘅論文啦。嗱，呢一個爭議咧喺英文咧就叫做 Chinese Rites Controversy，即係中國禮儀之爭啊。咁喺天主教裏面咧，呢件事對中國喺嘅傳道咧係一件都幾重要嘅事件嚟。卒之講到戲肉啦。嗱，呢個 ChatGPT Library 咧最珍貴咧就收藏咗好早期喺差唔多2世紀之時寫嘅新舊約嘅手抄本。咁佢咧就寫喺一啲當陣時好多時用嘅，紙仲未發明嘅。咁係一啲叫紫砂草喺埃及嗰度好多時揾到嘅一啲植物。咁然後將佢曬乾壓成嘅好似一個薄席咁樣嘅嘢嘅嚟好似當紙咁樣用嘅。咁當時好多書信咧都係用呢啲，都寫喺嗰啲呢啲咁嘅紫砂草上高嘅。咁最舊有3套，一套咧就係佢哋叫 papyri， 即係英文叫 papyri 啦，就係 P45、46同47嘅。咁P46係最舊嘅，係2世紀175至250年嗰段時間寫嘅。咁呢3套書咧就有90%咧係喺呢個ChatGPT Library 度收藏嘅。咁但係展出嚟咧，只係少部分嘅紫砂草本啦。嗱，呢一頁咧就係哥林多後書第4章第13節嘅。呢一章咧就係哥林多前書第11章26節嘅。呢一個咧就係希伯來書第12章第2節嘅。呢個咧就係使徒行傳第13章第6節嘅。一頁咧就係啟示錄第11章19節嘅。當陣時咧寫喺呢啲紫砂草上高咧，多數係一卷嘅，咁就寫一邊嘅啫。咁但係咧早期嘅基督教教徒咧，我諗佢哋想慳紙咧，就將佢整成好似一本書咁，可以前後兩邊都寫字嘅。咁我諗咁慳紙啲啦。咁嗰個名稱咧，英文咧就叫 Codex 唔係 book 唔係一本書，佢哋叫 Codex 嘅。咁你好多時如果睇呢啲紫砂草本咧，佢哋都會用 Codex 呢個名稱嚟叫。當陣時嗰啲買賣古董嗰啲商人咧，就將呢啲咁嘅 Codex 一本呢啲咧，就拆開一張嚟賣，咁就可以賣到高啲嘅價錢。所以而家你見到嗰啲即係嗰啲 papyri 咧，嗰啲紫砂草咧，都係一張一張，唔係一本嘅。當陣時咧寫信咧係有個格式嘅，
咁第一咧就講究竟係邊個人寫㗎啦？呢封信係邊個人寄出去㗎啦？咁第二咧就寫信俾邊個啦？咁你可以睇得到呢個哥羅西書咧，就寫信俾哥羅西嘅教徒啦。咁同埋一啲祝福嘅説話啦嚇。結尾嗰陣時咧，通常都會講啲問好嘅説話同埋講係會唔會係我自己親手寫啊？你或者講你可唔可以睇得嚟？好似你睇到呢個話，保羅話你睇唔睇到我寫啲字咁大啊？因為嗰陣時佢嗰隻眼唔係幾好啊。當陣時咧寫信咧，好多時咧係揾寫信佬寫嘅。咁點解揾寫信佬寫咧？當然當陣時寫一封信唔係咁簡單啦。咁可能寫信佬寫得靚啲啦，整齊啲啦。咁喺保羅呢個情形咧，可能佢隻眼唔係幾好啦。咁所以揾寫信佬寫。你可以睇到咧喺佢信件裏邊咧都有提及係邊個人寫嘅。咁有時咧就仲講到埋邊個人帶嘅嗰封信。咁當陣時啲信咧都因為冇郵局啦，都係有信得過有個人嘅親信或者僕人嚟帶嗰封信嘅，所以寄一封信咧個資源都幾大嘅。點解呢一套紫砂草紙新約嘅手抄本咁重要咧？就因為 P46咧係喺二世紀嗰陣時寫嘅。咁呢一個手抄本咧係大部分咧係保羅全書嗰套嗰幾本書嘅。咁即係話嗰個手抄當陣時手抄呢一套全書嗰個人咧，可能要去到唔同歐洲唔同嘅地方嘅城市要探訪所有嘅基督教徒個組織嚟抄呢啲保羅嘅書信嘅。因為嗰陣時保羅嗰啲寄嗰啲信咧係寄到歐洲唔同嘅城市嘅。咁你如果要整一套全套保羅嘅書信全書咧，你要去到各度唔同嘅地方抄嘅。咁就算人哋寄個 copy 俾你都好啦，你都要同當地嘅教會聯絡嘅。咁基本上咧，因為呢啲手抄本咧係可能係175至到200年嗰陣時公元175年至200年嗰陣時寫嘅。咁即係基本上咧喺保羅死咗之後咧，唔係好耐嘅啫。保羅係公元60幾年死嘅。咁即係話佢接觸當地教會嗰啲人咧係見過保羅。而喺《使徒行傳》度咧有記載，保羅喺耶路撒冷會議嗰度咧係見過 Peter、James and John 嘅。咁 James 咧仲係耶穌嘅弟弟嚟嘅。咁你可以睇到咧呢個紫砂草嘅手抄本咧係可以連接到去啲人見過保羅，保羅亦都見過耶穌嘅門徒。耶穌嘅門徒咧係可以見證到耶穌嘅存在嘅。參觀完呢個 Chester Beatty Museum 咧，第二日咧我就飛翻多倫多啦。咁我呢個法國南部之旅咧就終告結束啦。我喺臨走之前咧，就喺個 gift shop 嗰度咧就買咗一個好特別嘅紀念品。呢個紀念品咧就係一頁嗰啲紫砂草書嘅複製品。咁呢一頁咧就係哥林多前書13章2至11節嘅。嗱，我就讀一讀呢段經文第二節。即使我能作先知講道，又明白各樣奧秘，而且學問淵博，甚至有移山嶺的信心，如果沒有愛，我仍然算不了什麼。即使我傾家蕩產，調濟窮人，甚至捨己捐軀任人焚燒，如果沒有愛，對我也毫無益處。唔知大家睇完呢段經文有咩嘢嘅感想呢？嗱，我當時咧就有一個好得意嘅諗法，
就係耶穌死後都2000幾年啦，有好多歷史嘅痕跡咧，已經好模糊啦，而且又冇咩奇蹟啊或者遺物啊可以作一個耶穌嘅一個見證。咁樣作為一個基督徒，又有咩辦法可以為耶穌作一個見證咧？咁我忽然間咧就諗起一段經文。呢段經文咧係約翰福音13章35節。如果你們彼此相愛，眾人就會認出你們是我的門徒了。好啦，時間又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睇。